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咗我嘅 slime 啦。咁其實今日介紹嗰啲 slime 其實都好耐，其實都唔可以話好耐之前，都唔好話好耐歷史。只不過其實係俾我哋即係有一盒咧，就係好耐之前，但係我冇拍片介紹過，所以我就今次就介紹翻啦。咁手揸 cam 就唔好意思啦。咁首先就介紹咗啲舊先啦。有色差啦，咁係有啲鮮藍色，但係其實佢係灰色嘅。佢燒唔到泡嘅，咁其實係燒到，但係我依個係我個 friend 整俾我嘅。跟住之後咧，佢又唔小心點咗少少嘅白膠漿啦，所以你透到都唔可以透得太過多。我終於即係我個 friend 整啲 slime 咧，其實都幾靚嘅。跟住之後就到一盒嘅布甸膠，咁其實個個係一定會黐住咯，唔知點解。我覺得有啲似咖啡色咯。好篤啦！咁其實以前咧我都拍過一次，但係後來咧即係因為即係後來咧，因為個儲存空間就唔夠啦，所以就 set 唔到段面上去，就冇再拍啦。其實咧，你睇落喺啊，其實係有色差，咁係好淡啊。其實咧喺現實中佢有啲似奶茶色嘅。咁遲啲先會再拍翻教學咯。跟住就到呢一個嘅珍珠色太鬼。咁就係珍珠色，係珍珠質好緊要咯。即係平時整嗰啲冇咁珍珠色噶嘛，但係今次整呢一嚿就比較有翻啲珍珠咁嘅 feel 咯。平時熱落好多都唔會有珍珠 feel，即係唔知點解今次會多啲珍珠嘅 feel 咯。跟住到呢一盒咧，好好玩嘅一盒，咁就係咁樣噶啦，真係好篤啦。跟住到呢一嚿嘅牛奶膠啦。佢變咗質咯，唔知點解硬咗少少咯。咁睇翻我另一個 channel 啦，咁我就拍咗教學，一個珍珠色太鬼，一個就一個。咁我而家就比較少喺呢個拍片啦。真係發覺我嫲咧而家部電話咧，即係成日俾你，因為應該唔係我。你知整嗰個太明啦？講咗，好鬼大嚿啦，但係佢縮咗水咯，我變細嚿咗。其實原本應該啱啱好裝滿咗呢個兜，但係其實佢係而家啱啱過一半。咁嘅就已經，好，跟住之後就到呢個重頭係啊！我真係以前真係次次整親，即係呢個係咁樣擺住先，因為真係手揸 cam， 真係透咗啦已經。佢係有啲金粉咯，唔知點解。咁就好篤啦，好拉啦！今次終於整到一嚿咧。終於整到一嚿咧，係唔會發臭、好篤好拉嘅太鬼出嚟。咁呢個都整咗成差唔多2個星期啦。呢個係佢成功嘅一嚿，係咪？跟住之後就整咗一嚿雪糕膠。我而家睇翻啲片咧，原來呢個方法就呢隻好篤，但係其實咧啲質地係好水咯。但係做法同雪糕膠嘅一模一樣，因為我加啲水咯，加太多水。咁呢一嚿咧係用木工用1公升嗰隻咧去整嘅。咁我哋而家介紹 MC 啦。sorry 啊，咁一兩部 cam 咧，呢啲唔係啊嘅。咁首先講咗一卷買嘢送嘅 MC 先啦。咁就可能 focus 因為放大咗個 cam 啦。用過一次咯，因為我要整啲手杖咧，所以用咗一卷咧，好唔捨得，我都用咗1節啦。啲人咧就唔會話好似咧就而家換線咁方便咧，或者跑過嗰邊個月台咧就已經係換線，而家唔係嘅，如果行大概300-400米左右咧，又要上樓梯啊咁樣咧先至可以去得。一啲咧都係用過嘅。咁都有個好處嘅，都係舒服。不過我嚟整手杖啦，因為手杖真係需要大量 MC， 但係我已經用好少啦。因為嗰個月台嘅深度咧，喺12蚊店有買嘅。呢一嘢就750人咧，呢一卷咧就係星星型嘅，就係從一個 YouTuber 買嘅。第一卷啦，
即係呢個好咩？呢句好幼啦，但咁淨係呢個啦，咁我都唔多開，因為我都而家都講 MP 就到呢度啦，跟住就 Squishy 啦，今次就係介紹啲 VS Squishy 嘅啫。跟住首先就呢個 Ivan 咪 Olive Peach 啦，即係俾我同個布鏈度呢度有條 crest， 我錫住佢咁鏈，令人即係呢條罅位，通常都係呢個位最容易有 crest 噶嘛，係咪呢個？但係俾佢鏈到咧，呢一個其實應該係冇 crest 嘅，生產問題嘅啫，呢隻係。俾佢鏈到 ，Oh my god！ 呢度啊，見唔見到啊？好大條 crest 啊！我縮翻細先。呢度啊，即係好大條 crest 咯。對我嚟講，個 iPhone Peach 唔應該有 crest 㗎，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啲 peach 咧，所以就陰公。歡迎大家同我 chase Squishy 啊，但係都要睇下嗰隻 Squishy，我真係想要先咯。陰公啊！佢俾我嗰時個 OP 咧係其實已經係，我覺得好似係 double package 入邊嗰個 OP 嚟嘅，佢原本個 OP 應該唔跌咗，跟住160蚊，貴死人喎！嗰個貴死人喎！跟住之後我就唔知呢隻係咪正版嘅，但係有 tag 嘅，有 OP 啦，個 OP 有幾值嘅，齋 soft 嘅啫。跟住之後就到一隻Cuber 嘅，我唔知係咪叫 Cuber 啦，咁就 strawberry 啦。上面咧佢有條 defect 細細哋嘅 defect 之後咧有毛，呢就係貨布鏈嘅。我就想揾呢隻同人 trade Squishy 咯。呢隻 Cafe Dien 嘅停產咗嘅牛角包啦，買翻嚟佢話係停咗產嘅，但唔肯定啦，因為我就係得一隻 Cafe Dien 嘅啫。OP 都唔可以話係好潮，都有啲值嘅，乜都齊啦 ，sticker 啦，波清 tag 啦。license 啦，咁就咁我妹姐係啱啱傾緊電話啦，所以就 license 喺一度啦，就咁啦。一隻 Cuber 嘅海獅啦 ，no press no defect long open 嘅呢隻就想換呢個嘅 animal bun， 但係應該唔知值唔值。跟住呢一隻咧就想換 animal bun， 因為買翻嚟只得百幾蚊，但係唔知道咧大家。真係唔知人唔肯同我換啦，但應該冇噶啦，因為應該唔值嘅，唔抵嘅。總之係啦，呢一兩隻就 for trade 嘅啦 ，trade 嘅一定要 wear Squishy 啊！一隻可以換佢 Cafe Dien 嘅呢隻就，呢一隻咧就最好就換翻120蚊或以上呢個價格嘅 Squishy 啦。跟住之後介紹呢兩隻 cake 啦，一隻就 open 嗰一隻浪 open 嘅，呢隻浪 open 嘅喺淘寶買嘅，都好貴咯。因為過百㗎，買咗兩隻，全部都好收服 Squishy low press no defect。呢一個位就係因為佢唔知點解咧買翻嚟就彈翻上嚟，可能彈翻上嚟。唔緊要啦，不過都可以照樣。呢兩隻就唔不貨 trade 不貨 sell 嘅。呢個牛魚 milk bottle 啦，咁就開個 OP 啊，但係 OP 冇咩黐力啦，但我都唔多開啦。呢隻都可以貨 trade 嘅。貨車有啲啊，貨車有啲擺喺呢個位啦。呢個 already 嘅牛角包啦 ，no press no defect 即係好 soft 嘅 Squishy。唔知佢真係有啲唔識好價。license 咧就唔知有冇啦，但我係 long open 嘅 ，OP 都幾值下嘅。跟住 Ivan 嘅 English Blood 啦，如果呢隻其實好多人捨得，所以就 not for trade not for sale 噶啦。跟住一紮咧，然後啲三隻咧，一隻就 for trade 就係 for trade 啦，就不 for sale 嘅。即係而家呢三隻 Squishy 咧，全部都係一隻係 for trade 嘅啦，但係啲 Squishy 浪咩一定要 change 啲 rare Squishy 啦，唔好俾啲浪咩俾我啦。跟住一隻咧就都係啦，淨係可以 trade 啲 rare Squishy 啦，因為佢都係 rare Squishy。Cuber 呢隻咧真係好唔捨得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想 trade 嘅話，都可以 trade 嘅，但係一定要120咯，即係唔係 sell。就冇講過啦，即係呢個可以貨 trade 啦，但係一定要正版嘅。呢三隻都一定要係 rare Squishy。OK， 呢度上面有啲 defect， 呢度有條大 defect， 跟住呢啲就 full of， 跟住一啲就 full of press 啦。呢個 defect 啦。一隻咧其實原本有一隻 open 過嘅，一個就有兩隻，咁我一隻咧就落 open 嘅。咁一隻就唔知有冇得皮，但係喇叭啦，好似冇得皮，冇 press 冇 defect 嘅。貨車係啦，咁跟段嘅
介紹片同埋就去到呢度啦。咁 K 嘅衰啲就打翻去 description。